等等，今日2026年6月13號，咁就食呢個外賣，牛丸麻辣，仲有涼拌皮蛋，仲有呢個小酥肉啊。話說呢間咧，次次嗌佢小辣，但係都係好鬼辣，唔知今次會點？本身買咗新 cam，結果都係用翻呢個，唔係本身買咗新腳架，但係唔啱。好味喎，又唔夠，係咪得啊？唔知會唔會有辣到媽唔明㗎？好似真係終於冇咁辣。我覺得佢呢間啲涼拌皮蛋咧，攞啲醋食就有啲甜甜地。本身咧買咗另外一個腳架咧，就係成日驚佢影到下邊個底座啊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拍食嘢咧，擺定喺中間咧，就好咗啲。手打澳元都幾大粒。最近咧，將部冷氣搞到27、28度開通先啦，電費真係冇咁貴，之後我哋要跟呢個超英哥咁樣，為咗環保同埋慳錢。呢排其實之前做嗰份 part time 做咗1年啦，懶放假放咗13日都幾好啊，唔好睇，諗太多揾工嘅嘢。我中意浸到佢腍，覺得有陣時食炸嘢好似戒口咁。呢個星期好似係咁食炸嘢。咩㗎？因為佢應該俾人話得多，之前嗌過2、3次小辣，但係辣到媽都唔認得。今次終於正常啲，但係如果清湯又唔好飲。慢慢食，拜拜。